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由於咧有聽眾咧就同我講，咁啊想聽翻咧之前落咗架嘅北京375號公車嗰個故事啦，咁我亦都應承咗佢會話上翻架嘅，所以今次咧就將嗰個故事咧連埋其他有關於北京嘅靈異故事咧，就一齊再做一個合輯啦。咁而我亦都唔想全部咧都用翻舊稿，所以亦都會咧加啲新嘅故事上去，咁就成為咗今次嘅呢個即係新故事加合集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喺故事開始之前咧，咁有幾個人咧要多謝嘅，咁啊等等先啦，我要攞張紙出嚟。咁分別咧就會多謝呢個就 Holland Wong 啦、Jimmy Cash Him、Goose Wong 同埋 Womata 嘅。咁因為咧佢哋有俾錢咧就支持我哋呢個頻道，咁所以特登喺度咧就攞個時間多謝一下嗰幾位啦。咁但係就我亦都想講啦，咁就我而家咁做咧就唔係想話製造一個課金嘅文化。咁因為如果聽呢個頻道內嘅讀者咧都應該知道噶啦。咁其實我最初搞呢個頻道嘅目的咧就希望咧就提供一啲免費嘅娛樂俾大家，希望大家可以咧喺繁忙啊或者沉悶嘅生活裏邊咧就即係有啲調劑啦。咁所以咧如果有啲朋友佢係想課金嘅，咁就冇問題啦。咁如果其他讀者咧想支持我嘅咧，亦都好容易嘅。你只需要每集咧都點讚啦，同埋留言啦。咁咧其實對我嚟講咧已經係好大嘅鼓舞噶啦。咁同一時間咧亦會將條片咧嗰個被推廣個ranking 咧就會提高嘅。咁好啦，咁就台務嘅嘢亦都講完啦，唔講咁多啦。我哋而家開始啦。嗱，咁呢件事件咧其實就係一個咧關於學生咧去旅行之後咧發生咗一個靈異故事嚟嘅。咁當時咧就喺內地個論壇裏邊咧就非常之盛行啦。但係收尾咧因為即係大家太過驚啊，咁結果咧嗰篇文咧就落咗架嘅。咁而家得到嘅消息咧都係由當時咧有啲人咧截咗圖咧，咁我可以攞翻落嚟，咁我哋先至可以即係知道翻呢件事嘅啫。嗱，咁呢件事嘅故事係究竟係點咧？咁話說咧就喺2013年大約近中秋節嘅附近啦。有6個咧喺北方大學就讀嘅女學生咧，咁佢哋就住喺同一間宿舍嘅房裏邊嘅。咁佢哋分別就係捨德啦、杜姐啦、木姐啦、大肥同埋小肥，同埋咧一個叫老段嘅。咁佢哋咧就6個人咧原本咧就係室友嚟噶啦。咁之後咧佢喺嗰個假期裏邊咧就想去北京同埋天津玩下。咁喺當中裏邊咧，由於木姐咧佢本身係住喺北京嘅。咁所以咧佢就即係都對嗰度熟悉啊，咁所以佢就冇參加到呢次嘅旅行。咁就係其餘嗰5個室友嘅女仔咧就去咗咧北京同埋天津玩。咁就話說佢哋最初咧去到北京嘅時候咧，因為學生你都知啦，錢又唔多啊，咁佢哋就唔係住啲咩大嘅酒店啦，咁就住咗喺一間咧就喺北京嘅南鑼鼓巷裏邊咧其中一間咧少少嘅酒店仔裏邊咧住嘅。咁而佢哋5個人咧咁啊分成2批啦，咁啊住2間房。咁而捨德咧同阿老段咧就住喺110號房啦，咁而佢呢其他3個朋友咧就住喺隔離房。咁而呢個篇嘅主角咧就係捨德啦，咁因為呢篇稿咧就係由阿捨德咧將佢喺豆瓣上面發布嘅。咁就話說咧，捨德同埋阿老段2個咧入到間房咧，其實都覺得間房咧就怪怪地噶啦，即係你諗都諗到啦，即係啲即係可能係3、4星嘅酒店啦，咁樣各樣都係爭啲噶啦。咁但係咧，佢入到去咧，佢就覺得間房咧較為暗啦，同埋舊嘅。咁而另外一個咧，令佢覺得唔係咁舒服嘅咧，就係咧間房咧就擺咗一面好大嘅企身鏡。咁周圍咧就有啲金屬花邊嘅。咁而家大家睇幅圖咧，就睇到一個即係類似咁嘅模擬圖噶啦。咁當時嚟講咧，佢就覺得咧，即係塊鏡咧同間房咧個設計咧都格格不入啊。所以咧，佢就總係覺得成間房咧都係咧即係麻麻地咁樣啦。咁啊冇辦法啦，由於佢哋預算又唔多啦。咁有間房住，咁其實都算好噶啦。咁而且佢真係玩幾日啫，咁啊都收尾都算數，冇所謂啦。咁話說第一日咧，佢哋玩咗全日，玩完翻嚟之後咧，怪事咧就開始發生啦。咁咧首先咧就係當阿捨德咧瞓到半夜嘅時候咧，就佢突然之間咧就俾啲咧沙沙，即係好似我哋啲膠袋喐個膠袋啲聲咧咁啊嘈醒啊。咁佢就心裏邊諗啦，咁啊咁啊梗係阿老段咧，佢夜晚可能去即係喺膠袋度攞啲水出嚟飲啊咁樣啦。咁之後但係佢又見熄咗燈，咁老段就沙咁整咗啲聲好耐喎。於是乎佢就嗌咗一句啦，佢話喂，老段啊，你開燈揾啦，你唔好咁黑掹掹咁揾啊，如果唔係你揾幾耐都揾唔到噶。咁就喺佢講完呢句說話之後咧，咁啊老段咧就不但止冇應佢，佢仲覺得咧反而自己背脊咧就俾人督咗一督。咁之後咧佢見咁樣咧就好奇怪啦，之後佢轉一轉身就望，
咁其實咧老段咧嗰陣時就瞓咗喺隔離嘅，咁亦即係話咧根本上咧就冇人去搞個膠袋。咁之後佢兩個咧大家就望咗一望啦，就覺得好奇怪啦。咁點解無端端會有啲膠袋嘅咧？咁於是乎咧，咁佢哋開燈睇一睇啦，咁啊發覺咧冇喎，個電視櫃上邊咧基本上就原來咧連膠袋都冇擺喺度。咁佢哋只係得咧一啲咧都係購物袋同埋啲紙袋，咁根本上咧其實就冇嘢會發出啲沙沙沙沙咁嘅聲嘅。咁嗰時佢哋已經覺得奇怪噶啦，咁但係都唔理啦。咁佢哋都係攰，咁而且你一心去旅行咧，如果你個人唔係成日都係諗啲靈異嘢嘅話咧，你係唔會無端端即係諗啲靈異嘢噶嘛。咁所以咧佢哋就覺得都係算啦，都係可能有啲唔知邊度傳嚟嘅聲咁樣啦。咁啊冇理，咁啊繼續熄燈瞓啦。咁點知咧就佢哋瞓得冇耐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又係沙沙沙沙，又有啲咁嘅摷膠袋啲咁嘅聲咧，就嘈醒咗佢喎。咁佢兩個咧就大家互望咗一下啦。咁啊大家心裏邊就諗唔會有賊係嘛？咁於是乎咧佢哋因為個房掣個燈掣都離得遠啦，咁於是乎佢就攞個電視機個遙控咧就開咗個電視機，咁啊令到間房有啲光睇一睇先啦。咁啊發覺間房裏邊咧其實乜嘢都冇嘅。咁而就當佢即係着咗個電視機嗰剎那咧，而嗰啲實實嘅聲咧亦都消失咗。咁由於咧佢哋見咧開咗個電視之後咧，咁就即係嗰啲聲咧就停止咗。咁於是乎咧佢哋咧就將個電視咧就校做靜音啦。咁啊即係淨係得啲光嘅畫面啦。咁就諗住咁樣瞓應該就即係唔會再有嗰啲嘈聲啦啩。咁佢於是乎佢兩個就開始繼續瞓翻啦。咁而就喺佢哋又係啱啱就嚟瞓着嘅時候咧，嗰啲實嘅聲咧又再出現過。寫得咧就即係佢不斷瞓覺都俾人騷擾咧，就即係有啲火氣啦。咁就即刻就攞個遙控咧，就即刻掟埋去電視櫃嗰度，即係聽到嗰啲沙沙聲嘅來源嗰度。咁經過咁樣發嬲一掟之後咧，就真係啲沙沙聲咧即刻就冇咗喎。咁你以為咁樣就嚇走咗佢啊？咁點知原來咧就唔係，件事啊反而更加變本加厲。咁就當佢哋嗰啲沙沙聲真係冇咗嘅時候咧，但係佢發覺咧佢間房呢啲窗簾咧無端端咧就全部咁樣呼咁樣好似吹起上嚟。咁本來啲風吹起嗰啲窗簾啊冇乜特別啦。咁但係咧要注意嘅一點就係咧，其實佢哋當時個窗咧係冇開嘅。咁亦即係話咧啲窗簾咧係無端端咧自己好似俾風吹咁樣咧就揚起咗上嚟。咁呢個時候咧佢哋已經即刻心裏邊都明白啦，即係間房應該有啲問題噶啦。咁於是乎咧佢就即刻咧就拎起房間嗰個電話啦。咁啊諗住咧同酒店前台嗰度講啦，就要換房啦。咁大家好直接都係會咁做啦。咁但係咧唔知點解咧拎起咗個電話之後咧就完全都冇人聽啊！即係個電話直情咧就連嗰啲嘟嘟嗰啲聲都冇啊！個電話直情就好似冇駁到線咁，即係佢哋咁樣游一游個電話拎起上嚟睇一睇啦。但係佢有駁到線嘅喎，但係就唔知點解咧就成個電話都好似即係冇晒反應咁樣。咁就喺佢哋咧都唔知點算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咁佢哋嗰個床板咧就俾人咧好似係有用力咁樣啦，確咁樣敲響咗喎。咁嚇到佢兩個咧就嚇咗一大跳啦，成個人彈起啦。咁就喺呢個時間咧，佢哋都諗啦，唔得啦，間房都即係頂唔順啦，唔可以再住落去啦。於是乎咧，佢兩個咧就即刻走咗出，咁於是乎佢兩個咧即刻走咗出房啦。咁於是乎佢兩個咧就乜都冇帶，咁啊走咗出房，就即刻走過隔離房咧，去阿大肥、小肥同埋杜姐間房度拍門啦。咁之後拍咗冇耐咧，咁啊見阿大肥咧就出嚟咧，就同佢哋講，佢話：哇，咩事啊？瞓到半夜做乜敲門啊？之後佢阿捨得就將件事講俾佢聽啦。佢話唔得啦，我哋間房有鬼啊！咁於是乎咧，阿捨得咧同埋阿段姐咧，亦都兩個咧一講完之後咧，就衝咗入去佢哋間房裏邊。收尾佢哋咧就將成件事嘅經過咧同另外嗰3個人講咗啦。咁收尾結果咧就係佢哋5個人咧就一齊喺間房度瞓。咁諗住過咗一晚之後咧，第二日咧就同酒店講話換房。咁而就喺佢5個咧都一齊瞓緊嘅時候咧，咁其實嗰陣時都大概係夜晚，大概3點到啦。咁就突然之間咧，佢哋聽到佢哋即係輪到去另外一間房喎。嗰度埲牆咧開始咧就響起咧，有人確喺度敲嗰個房埲牆嘅聲。咁其實講翻，咁佢即係間房咧，個埲牆咧其實就即係隔離房。咁啊就係原先就係捨得同埋老段住嗰間110號房嚟嘅。咁而就喺呢一刻咧，佢哋5個之中咧最大膽嘅大肥咧，就即刻咧走咗落床，佢走埋埲牆度咁樣摸下，即係睇下嗰啲確聲係咪嗰度響，睇下埲牆會唔會震啦。咁佢又真係感覺到咧埲牆咧又震緊嘅喎。咁於是乎咧，佢就因為其實佢最夠膽咧，而且亦都咧個人啊較為火爆啲。咁於是乎咧，佢就即刻咧對住埲牆咧就一路鬧啲粗口上嚟啦。之後咧自己咧就用隻手咧又向住嗰埲牆咧好似反擊咁樣咧，又喺度咧確咁啊確翻佢轉頭喎。
咁咧點知咧俾阿大肥咁樣確完同埋鬧完之後咧，點知係真係有效喎，嗰啲敲牆聲咧一時間咧真係冇咗。咁於是乎咧，阿大肥就話：好啦，嗱咁我哋而家算啦，冇咗啦，咁繼續瞓啦。咁結果佢5個咧就終於可以一覺咧就瞓到第二日。咁好啦，咁到第二朝咧，佢哋5個咧朝頭早起身食完早餐之後咧，就諗住咧呢間酒店都住唔落去噶啦。咁就於是乎咧，佢哋就諗住退房啦。咁由於咧當時咧捨得佢哋咧就夜晚黑走過去隔離嘅時候咧急住走啊。咁佢基本上咧佢哋連張房卡咧都冇攞到，即係話張房卡咧就仲插喺間房度。咁變咗佢哋就開唔到門入去間房度攞嘢啦。咁於是乎咧就叫前台啲人幫手啦。咁啲前台啲人咧就咁好啦，咁佢哋就帶咗嗰啲可能萬用時卡啦。咁啊跟住佢哋一齊就上翻間房。咁之後咧就嘟一聲咁啊開咗門俾佢哋啦。當佢哋入到間房嘅時候咧，咁我哋即刻就向嗰個插卡嗰個位一睇啦。咁點知咧喺嗰個位上面咧就唔見咗張時卡喎。張時卡就即係唔知去咗邊度，但係佢肯定佢哋琴晚咧係佢同老段兩個咧都冇攞到咧，就已經係衝咗出房噶啦。咁於是乎咧，咁佢哋喺間房度咧就開始抄啦，即係一邊執行李一邊就抄時卡咁樣啦。咁但係到佢哋執好晒啲行李之後咧，仍然咧係一路都冇發現嗰張時卡。咁於是乎咧，咁佢就同個酒店職員講啦，咁就話見咗張時卡啦，咁就應該佢哋覺得應該都唔會好大件事嘅。但係咧個酒店職員咧後尾咧就同個經理講，叫咗個經理嚟，咁就話佢哋咧就唔見咗張時卡。咁如果咁樣佢哋退房之後咧就要即係賠翻張時卡嘅錢俾佢哋啊。咁其實張時卡咧應該就唔係好貴嘅啫，我諗你頂多都係我俾你開盡係幾百蚊，即係唔會好貴嘅啫嘛。咁結果咧就咁，但係班女學生咧條氣又唔順喎，因為真係佢哋明明將時卡插咗喺嗰度噶嘛，咁你要佢賠錢咧，佢又唔想。咁結果咧兩班人咧就爭論起上嚟啦。咁而就喺呢個時候咧，酒店嘅經理咧亦都嚟到啦。咁點知個經理咧，你初初以為佢應該就係高級啲，應該就即係可以識得手段好啲咁樣，即係搞掂件事啦。點知又唔係喎，個經理咧原來係一個脾氣好差嘅人嚟嘅。佢嚟到咧就反而咧就同佢哋嗰幾個女仔咧仲喺度嘈起上嚟。咁啊越嘈咧就越犀利。咁之後咧你頭先都講過啦，阿大肥咧不嬲都即係性格剛烈啲噶嘛。咁佢就直情咧就話同個經理講啦，就拎埋部手機出嚟噶啦，就喺度開始拍片啦。佢話好啊好啊，你要我哋賠時卡啊嘛，我而家就拍片，我就話你間房有鬼，之後我就擺上網睇下你點樣。咁之後個酒店經理咧都其實佢真係幾怪噶。咁正常都即係都係出口嘅啫，唔會喐手噶嘛。咁佢咧真係喐手喎。咁佢又想咧攞咗個大肥嘅手機咧，就唔俾佢影。咁啊大肥其實都幾大隻下噶嘛。咁啊結果咧就同個經理咧就略為糾纏起上嚟啦。咁之後咧就喺佢哋糾纏之間咧就唔小心啊，大肥嗰個將個手機咧隻手咧兩個咧咁一撞，個手機咧就撞落咗佢哋掛喺度嗰塊即係好怪嘅起身鏡嗰度。咁結果咧砰一聲，成塊起身鏡咧就撞爛咗。咁呢次咧佢哋就諗住大劑啦，門匙撞爛咗都要賠錢啦。咁就撞爛埋塊鏡，咁點先？咁但係呢次個經理有份，大家搶手機嘅喎。咁即係成件事就變得好複雜啦。咁就喺呢個時候咧，其實周圍嘅咧開始咧好多人啊，佢哋太嘈啊，已經開始聚集咗好多其他啲住客咧走埋嚟佢哋房門口睇下發生咩事。咁就喺呢個時候咧，個經理呢個時候先醒覺咧，即係佢嗰個角色唔可以即係做啲咁嘅嘢噶嘛。咁佢就結果就算啦，佢就話好啦，算數啦。咁總之你哋執埋嘢咧，你就走啦，就唔使你哋賠呢樣賠嗰樣啦。咁就佢哋大家都即係唔係咁好心情之下咧，咁啊結果啊都執完嘢之後就離開咗酒店啦。咁後尾嗰幾日咧，佢哋5個咧就結果就去咗第二間嗰啲酒店度住啦。咁結果就玩埋喺北京嗰幾日嘅日子，咁就一切咧啲事咧都相安無事，就再冇其他咧特別嘅事發生啦。咁而根據佢哋行程咧，佢哋下一站咧應該咧就係要去天津嘅。咁於是乎咧，咁佢哋就坐火車去天津啦。咁而就當佢哋5個人咧，即係辛辛苦苦又搬完啲行李上火車之後咧，咁啊大家坐喺度諗住飲杯嘢喺度，即係攤唞下啦。咁就喺呢個時候咧，老段咧就喺個袋度咧無端端咧就發現咧，之前佢揾嚟揾去都唔見嗰張時卡咧，居然而家喺個袋裏邊。但係咧佢個袋咧唔係話即係個好大嗰啲袋，你會擺好多嘢擺到好亂嗰啲，而係只係一個手提包仔，即係你可能係擺證件啊、銀包啊、電話啊幾樣嘢嘅啫。咁佢其實已經之前佢肯定自己咧就揾過好多次嗰個袋咧，裏邊係冇時卡嘅。但係咧而家突然之間張時卡咧又喺嗰度出現咗。
咁咧佢就直情個感覺咧就覺得好邪咯，就覺得好似間房有啲嘢咧想借住張時卡咧就跟住佢哋一樣。咁佢哋即係5個都有即係有相同嘅結論都係咁啦。咁結果咧，當佢哋落火車嘅時候咧，老段咧就將嗰個時卡咧就喺火車站抌咗佢啦。咁而跟住佢哋幾個咧去咗天津之後咧，咁一切嘅事咧都好順利，又冇發生啲咩奇怪嘅事喎。咁佢哋亦都玩到好盡興咧，咁即係喺天津玩完咧之後先翻去佢大學嘅。咁而當佢哋咧翻到大學之後咧，就慢慢忘記咗咧第一晚咧喺酒店嗰度發生嘅事啦。咁咧就話說咧，佢哋翻宿舍咧大概2個星期到左右啦。咁怪事咧就開始發生啦。咁最初咧就係咧，佢哋間宿舍房裏邊咧，經常咧佢哋都有唔見嘢，即係可能唔見啲衫褲啊，到啲文具啊、書啊嗰啲都有。咁啊，經常無端端咧會唔見咗啲嘢。咁啊，仲要唔係話收尾會出翻嚟嗰啲喎，係真係唔見咗嗰種唔見咗喎。咁咧，但係呢啲都叫做小事啦。咁直到咧點解件事情開始慢慢會惡化咧？就係直到有一晚咧，捨得咧係就喺張床度咧就玩緊電話，就諗住瞓覺噶啦。咁啊，補充翻啲先啦。咁其實佢哋嗰啲學生宿舍房咧就係嗰啲上下格嗰啲床位咁樣嘅，下邊咧就係書台，上邊就係床。一間房裏邊咧就排咗6張床咁樣。咁就因為佢哋女仔關係啊，都想有啲私隱啦。咁所以佢哋瞓覺即係上床嗰部分咧，佢哋都圍咗一啲窗簾咁樣嘅。咁而當晚咧，阿捨得咧就喺佢哋嗰張床上邊咧，就已經係玩緊手機，諗住瞓覺噶啦。但係咧，佢就玩完之後咧，佢就突然之間咧，就唔知嗰晚咧，阿木姐咧就好奇怪啊，成晚咧就開到玩書台燈咧好大啊，即係好光咁樣。之後咧就不斷喺度發出打電腦咔咔咔咔嗰啲聲咁樣。咁啊，捨得諗住可能佢啊做功課啦，咁就都唔理佢啦。但係都諗住叫佢都夜啦，不如你細聲少少咁樣，都諗住叫過去嘅。但係佢就諗到，如果你咁樣講咧，又好似唔係幾好咁啊。咁可能阿木姐真係有嘢講咧，咁你冇理由又騷擾佢。咁正當佢交戰之際咧，突然之間咧，嗰啲嗒嗒嗒嗒嗰啲聲咧就停咗喎。之後咧，阿捨得咧就喺佢個窗簾個罅度咧，見到咧木姐咧起身啦，之後走去開咗房門，之後出咗房門口。咁之後阿捨得就本來都諗住瞓覺啦，咁但係始終阿木姐嗰間台燈都開到好光啊嘛。咁佢啊諗住好啦，等阿木姐翻嚟之後咧，我就叫佢熄咗間台燈去，等佢即係唔好殘住眼啦。咁但係咧，阿捨得咧等咗好耐啊，阿木姐咧都仲未翻嚟喎。咁阿捨得覺得奇怪啦。咁於是乎咧，佢忍唔住即係就坐咗起身，咁就拎開個窗簾，諗住睇一睇發生咩事啦。咁點知咧，當佢一撥開咗張窗簾之後咧，佢咧就發覺咧之前殘住眼啲燈光咧係冇咗喎，即係其實阿木姐個書台燈咧係冇開到嘅喎。咁佢又已經覺得奇怪啦，點解會咁樣嘅？咁而更加奇怪嘅咧就係咧，當佢咧就慢慢裝一裝去木姐間床度咧，因為木姐佢對張床個拉鏈唔係拉到好冚啊，即係容易見到啊。發覺咧阿木姐咧原來瞓咗張床上邊喎。咁亦即係話咧，咁頭先出去嗰個邊個嚟㗎？咁啊之後咧，阿捨得咧就於是乎咧就落咗床啦。咁佢開始咧喺間房度咧就喺度裝啲人啊，即係睇下邊一個同學就唔喺嗰張床度瞓緊覺啦。咁點知發覺咧，其餘5個人咧都喺張床上面瞓緊覺。咁亦即係話咧，咁頭先出咗房門嗰個邊個嚟嘅咧？咁而之後捨得就已經係覺得好奇怪，想叫醒佢哋講噶啦。但係即係半夜3更又唔係咁方便啦。咁啊，而且捨得呢個人都叫理智噶啦。咁佢就諗住，即係佢都唔知係咪自己睇錯。咁於是乎咧，佢就走去房門嗰度啦。咁啊睇下個房門。咁原本咧嗰個房門咧就係鎖 lock 住咗嘅。但係咧佢發覺呢個時候咧，就個房門咧並冇鎖到喎。即係話咧，頭先咧肯定係真係有人咧就開個房門之後走過出去，咁再閂翻埋，所以個房門先冇鎖嘅。咁而佢好肯定咧，佢哋平時咧一早咧翻齊人之後，夜晚咧就已經鎖咗啦。咁即係話咧，咁頭先出去嗰個咧就唔知係邊一個嚟。咁第二日佢又問翻其他嗰5個學生啦，嗰5個同學亦都同佢講翻啦，佢哋5個咧亦都冇話曾經出過去間房外邊。但係當佢哋知道呢件事之後咧，咁佢開始房裏邊呢幾個人咧。大家呢個心咧都開始覺得已經唔係咁安樂噶啦。咁大概就喺呢件事發生咗之後2日到啦。咁啊大肥同埋小肥咧就唔知因為咩事啦，已經唔記得咗啦。咁就其實有少少拗撬嘅，咁啊鬧咗場交。咁結果咧阿大肥咧就即係離開咗嗰個宿舍走咗出去啦。咁之後捨得見到咁嘅情況就唔係咁好啦。咁於是乎佢就追住阿大肥啦，即係諗住安慰下佢，叫佢冷靜啲啦。咁當佢哋咧去到學校外邊嘅時候咧，咁就揾個地方傾啦。咁當佢哋傾，但係傾下咧，大肥咧不但止咧即係冇下咗啖氣喎，反而咧就越嚟越勞氣。
仲怪啊捨得咧處處都幫住阿小肥，咁就即係都唔幫佢，咁嬲起上嚟咧，仲唔理啊捨得，之後自己咧就向外走咗去。咁點知咧，當佢向外走嘅時候咧，其實佢哋經過一條馬路嘅。佢一行出馬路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就有部貨車咧就走埋嚟，結果咧一撞咧就將阿大肥咧成個撞到飛起。咁啊大肥喺地下度碌咗一陣間之後咧就都不省人事啊。咁於是乎阿捨得佢同埋個司機嗰啲就嗱嗱聲個報警啦。咁結果阿大肥啊入咗醫院急救。咁幸好嘅咧就係去到醫院之後咧，大肥咧都叫做 OK。雖然即係個人都有啲傷咁，但係咧都唔係話即係致命嗰啲嚟嘅。咁結果咧佢都需要喺醫院留醫一段時間啦。咁而就喺呢段時間裏邊咧，奇怪嘅事就開始發生啦。大肥咧就同翻阿捨得佢哋講啦，佢話其實佢走出去嗰時候咧，明明望完左右望右係發覺冇車嘅喎，但係唔知點解咧突然之間你會有個車衝埋嚟撞佢，即係佢自己都唔知點解。咁但係咧個司機個口供就話咧，其實佢見到阿大肥咧係乜都冇理，突然之間衝出馬路，所以先至會撞到佢嘅。而且佢哋收尾亦都翻查翻嗰啲即係閉路電視啦，即係有監控噶嘛喺內地，咁就睇翻咧，的確係咧大肥咧就係乜都冇理，咁啊衝出咗馬路而俾車撞到嘅。但係大肥咧就話自己咧係有望到，咁啊明顯地好似有即係少少鬼揞眼咁嘅情況啦。咁但係呢個都撞完都算啦。咁啊大肥咧就無端端咧，自從撞完過咗幾日之後咧，個人咧就開始咧有啲好似神志不清咁啊，迷迷糊糊咁啊，成日自己咧同自己講嘢。咁之後咧試過有一次咧，阿捨得陪佢嘅時候咧，咁啊當阿捨得啱啱陪完佢去完洗手間翻嚟嘅時候咧，就見到阿大肥咧就喺間房度咧對住個空氣咧，就自己喺度揞住隻耳仔喺度講嘢。佢就話：你唔好再講啦，你唔好再講啦，我唔想聽啊，我唔想聽啊，你乜都唔好再講，我乜都唔想聽，即係咁樣講啦。咁啊當阿捨得再入翻間房嘅時候咧，都係問阿大肥咩事啦。咁啊大肥咧都唔知佢發生咩事喎，淨係繼續喺度咁樣講。之後咧佢就叫醫生嚟啦。咁就醫生咧就都叫冇嘢嘅，咁佢就即係可能打咗啲鎮靜劑俾佢，咁啊大肥咧收尾都安靜翻落嚟。咁但係咧，自從嗰一下之後咧，阿大肥咧隻耳啊，佢對耳啊，居然咧突然之間咧係聾咗，再聽唔到嘢。啲醫生都覺得奇怪，佢話即係呢一個傷咧就並唔係因為佢俾車撞咗之後咧而造成嘅，係無端端咧佢身體咧突然之間變化咧，所以先至會變成咁樣嘅啫。但係阿捨得當時見到嗰個情況啊嘛，咁佢又覺得好可疑啦，即係大肥就喺度不斷嗌話唔想聽唔想聽，即係就好似咧某股力量咧就係對於佢話，既然你唔想聽啊嘛，咁我令到你以後都聽唔到啦。咁結果咧大肥咧真係從此之後咧就變無端端咧就聾咗。咁啊冇辦法啦，咁啊大肥既然發生咗啲咁嘅事，咁佢就繼續要留低喺醫院噶啦。因為大肥出咗事啦，咁其實屋企人咧都喺外地咧即係都去到醫院度探阿大肥嘅。咁啊見阿大肥咁嘅情況之後咧，佢啲屋企人咧就決定咧就暫時幫阿大肥休學，咁就帶佢哋翻家鄉嗰度咧就休養一下。咁發生喺大肥呢個部分嘅怪事咧就總算結束咗。咁而家隨住阿大肥離開咗學校之後咧，怪事咧並冇咁樣結束喎。相反嚟講咧，阿捨得咧同阿老段咧，慢慢咧身體上邊咧亦都出現咗一啲奇怪嘅現象。首先就係捨得咧無端端咧成日都覺得自己對眼咧就好痛，即係對眼即係無端端佢唔係搞過唔成咁，但係覺得好痛啦。咁就去睇醫生啦。咁但係醫生做過檢查之後咧就話捨得對眼咧就咩事都冇喎，但係捨得咧就總係覺得隻眼咧就好痛咁樣，直情係痛到佢咧成日都唔想擘大眼，即係大部分時間咧都要孭埋眼嘅。而亦都嗰陣時開始咧，捨得咧就變得個人咧係完全冇晒胃口啊，乜都唔想食咁樣。咁啊就係喺2個星期裏邊咧就足足瘦咗20磅。咁而阿老段即係當日同佢同酒店房嗰個同學咧，亦都有啲怪事喎，就係咧佢無端端咧就開始咧個身體啊出咗啲紅疹啊，即係佢平時係從來都冇呢個即係病歷㗎，即係你突然之間20零歲人先出現個身體咧係出咗好多好似敏感嗰啲紅疹咁樣啦，成身都出滿咗好多。咁另外咧就係咧發覺佢開始咧好似有啲夢遊嘅跡象，咁就話嗰啲室友咧有一晚咧見佢咧無端端咧夜晚起咗身咧，佢企咗喺自己張書台前邊，而佢嗰張凳咧係拉開咗嘅，咁佢企咗凳嘅後邊啦，就攞住把梳咧，好似幫人咧梳緊頭髮咁樣咧喺度梳下梳下梳下咁樣。咁佢當佢哋見過有幾次咁嘅類似咁嘅古怪情況之後咧，咁啊帶阿老段去睇醫生啦。咁結果咧，收尾醫生嘅診斷咧就話阿老段咧就有夢遊。咁但係咧，其實佢哋幾個咧覺得好奇怪啦，因為佢哋其實即係住埋同一間宿舍房咧，都差唔多2年幾噶啦，咁從來都冇見阿老段做過啲咁嘅嘢嘅。
咁點會突然之間無端端先嚟夢遊啊？咁即係佢哋大家都已經覺得成件事就已經越嚟越不妙，就即係開始咧擔心起上嚟。咁於是乎咧，佢哋幾個女仔咧見到咁嘅情況咧，即係都好似完全失控咁樣，咁啊開始四周圍揾人幫手啦。咁就收尾經過輾轉啲同學介紹咧，咁佢哋就揾咗個叫神婆之類啦，咁就幫佢哋咧就占卜啦。嗱，其實呢一部分本來諗住 skip 咗佢嘅，但係因為佢個占卜方法都幾特別，咁啊可以講下啦。咁就個婆婆咧就好奇怪嘅，佢要叫阿捨得就拎住個碗上邊咧就有啲水啦裏邊，之後咧就將4隻筷子咧就叫咁之後咧佢就將4隻筷子咧就叫阿捨得咧，即係左兩隻右兩隻揾隻手夾住咁樣，即係擺喺個碗度。咁咧就開始咧就喺間房度咧就叫起一啲過咗世嘅親人嘅名啊。咁佢當時啊叫咗佢即係公公婆婆咁樣啦。咁之後咧突然之間咧佢哋話咧，當阿捨得咧鬆開咗綁住咗2對筷子嘅手之後咧，嗰4對筷子咧喺毫無一啲力量支撐之下咧，竟然自己咧就合埋咗一齊，之後垂直咁樣咧凍咗喺個碗裏邊。咁之後個神婆見到咁嘅情況之後話咧，個捨得佢哋咧應該真係撞咗邪噶啦。咁於是乎咧，之後個神婆就教佢哋啦，即係點樣買啲嘢翻嚟，點樣去邊度燒咗啲嘢，希望就可以化解到咁樣啦。咁點知咧燒完嘢之後咧，成件事咧都並未有解決到喎。即係佢哋固然知個身體唔舒服嗰啲嘢照舊啦，而且咧捨得同阿老段咧仲無端端咧仲成日個身體嗰度咧就出咗好多瘀痕啊，即係好似俾人搣咁樣，但係其實佢哋冇俾人搣過咁樣。咁之後收尾嗰啲朋友再去揾翻嗰個神婆啦，之後個神婆咧就同佢哋講，佢話哇咁就唔得啊，即係隻鬼太猛啦，咁我都冇辦法搞掂啊，咁不如你哋揾個第二個師傅啦。咁就咁樣，即係佢哋見神婆都咁樣，咁啊都冇計啦。咁於是乎咧，佢就唯有就又再託人咁去揾第二個師傅啦。咁後尾咧，佢哋咧就收尾咧就揾咗一個咧，就都有叫有啲名氣，就叫勁啲嘅師傅嚟嘅，但係價錢都幾貴嘅。咁但係咧都唔緊要啦，因為當時去到咁嘅情況都幾壞啊，乜都要做噶啦。咁佢哋得個師傅就即係去到睇完佢哋兩個之後咧，就同佢哋講啊，就話佢哋喺酒店度咧真係犯咗啲嘢，咁啲嘢咧就跟住佢哋嚟。咁佢哋話咧就唔可以而家喺度咧幫佢哋處理到嘅，一定咧要同翻佢兩個翻到去嗰間酒店度做一個儀式，咁樣先至可以咧令到嗰個嘢咧唔會再纏繞住佢哋。咁於是乎咧，佢哋一行人等咧，又再坐車翻去北京啦，就去到嗰個南鑼鼓路嗰間酒店度啦。咁之後咧，即係佢當然唔可以照直講啦，同嗰啲酒店啲人講啦。咁佢當即係普通租房咁，但係就都要幾經辛苦先呓佢哋咧肯俾翻個110號房佢哋住啦。咁當佢哋入到間房之後咧，咁就法師咧就即係佈置好一切啦。咁就另外咧，佢就除咗啲法壇啊嗰啲嘢之外咧，佢就拎咗2條紅繩出嚟。咁咧就叫阿捨得同阿老段咧，就一人企喺間房嘅2個角落頭，每人隻手都揸住條紅繩。咁另外個紅繩嘅另一邊咧就係個法師喺度揸住嘅。之後個法師就話：咁陣間如果佢做儀式嘅時候咧，佢發覺咧有人扯佢條紅繩咧，扯喐咗佢咧，咁咧佢就已經俾咗2個嗰啲銅錢佢噶啦。佢話如果邊個你覺得你哋條繩有人扯你哋的話咧，你哋就將嗰個銅錢咧向後邊抌，咁咧就可以得噶啦。咁於是乎咧，咁佢哋個開始做法事啦。咁個師傅就即係即係開始念下經啊喺度啦。咁由於老段同阿捨得咧係背住個師傅望住埲牆咁樣嘅，咁佢哋結果都睇唔到個師傅究竟係做啲乜嘢。咁當時其他人嚟講都離開咗間房噶啦。咁就喺做儀式做咗一陣間之後咧，老段同埋阿捨得咧都不約而同咧覺得咧有人拉佢哋嗰條紅繩啊。咁於是乎咧，佢哋照師傅嗰個説話去做啦，就將個銅錢就向後抌咗佢啦。咁抌完之後咧，嗰個拉嗰個力咧就一陣間之後咧就真係冇咗，停低咗，冇人再拉啦。咁而個師傅再做多咗一陣法事之後咧，咁就同翻阿捨得同阿老段講，佢話：你哋可以翻過嚟啦，而家法事做完啦，咁應該就冇事噶啦。咁於是乎咧，做完法事之後咧，咁就佢哋大家都一齊就翻去學校啦。咁的而且確咧，就自從做完法事之後咧，捨得一隻眼咧亦都再冇痛，咁亦都有翻胃口，個人咧可以食翻嘢啦。而阿老段咧亦都咧啲皮膚上邊嗰啲疹咧亦都冇咗。咁個人咧亦都唔會有再有嗰啲咩夢遊啊嗰啲咁嘅行為，咁成件事就好似已經安然解決咗啦。咁樣捨得咧同阿老段
見嗰個師傅咧咁犀利咧，即係真係幫佢哋解決到嗰個問題啦。咁佢就諗翻起阿大肥啦。咁佢之後就同阿師傅講佢話：咁啊，可唔可以幫埋我哋另外嗰個同學手啊？因為佢都搞到好即係幾麻煩啊。咁之後個師傅就咁樣算一算啦。咁佢就話：你嗰個同學咧就唔係得罪咗即係酒店嗰個靈體咁簡單。佢話咧，其實嗰個酒店個經理咧都其實喺度即係有搞緊佢。咁佢阿師傅就話咧，佢話呢一個咧我都未必可以處理到。佢不過咧，佢話如果嗰個經理咧真係咁執意繼續搞啊大肥的話咧，其實個經理咧自己都唔會有好報應嘅。咁啊，見阿師傅都話即係幫唔到手，結果阿捨得同個老段都好無奈啦。咁啊，唯有多謝完師傅送走佢之後咧，咁就算數啦。咁就係當時話啲網友睇翻個論壇咧，就係話咧，雖然佢哋翻宿舍之後咧一切安好，但係過咗2個月之後咧，阿捨得咧就無端端咧就喺佢個 post 嗰度留咗個説話，就話咧大肥已經走咗啦，即係唔喺度。咁之後咧，自從阿捨得留完個説話之後咧，過咗冇耐咧，佢就刪咗佢嗰個貼文，最後咧就連佢嗰個賬戶都註銷咗。咁呢件事咧就咁完結咗啦。咁呢個故事咧就叫做375號公車。咁啊，顧名思義啦，就係編號375路線嘅公車啦。咁個故事發生咧就係喺1995年11月嘅一個夜晚嘅尾班車嚟。咁當晚咧，嗰個375號尾班車咧，其實得幾個人嘅啫。咁就一個司機啦，一個女嘅售票員啦，咁就一對年輕嘅夫婦，同埋一個婆婆同一個年輕人。咁就呢幾個人咧，就由開始嗰陣時已經上咗車噶啦，咁就一直跟住個車去咁樣行啦。咁之後咧，個車咧嚟到半路嘅時候咧，個司機咧突然之間咧就喺度鬧咯。佢話：喂，呢啲人都唔知做乜嘢？截車要喺車站啊嘛，又唔喺車站，可以唔停俾你嘅。咁之後嗰個售票員嗰個女仔就同佢講啦，就話：算啦，嗱，而家出邊咁凍，我哋係尾班車，如果你唔停俾佢哋可能真係成晚都翻唔到屋企噶啦。咁不如算啦，爭少少先到站都照樣開門俾佢哋上啦。咁結果司機真係停低架車啦，咁就俾3個人上咗車。咁3個人咧就好古怪，佢3個人咧就差唔多係並排咁樣行啦。咁左右兩邊咧竟然係着啲咧好似嗰啲清朝嗰啲官服啊嗰啲人咁嘅樣。咁中間咧就一個着白色衫披頭散髮嘅女人。咁佢哋3個人咧就行起上嚟都已經有啲步履蹣跚咁樣就上咗車噶啦。啲人見到佢哋嘅衣着，當然覺得奇怪啦。咁啊，佢哋3個人咧就一坐咧就坐咗喺公車最尾嗰排位上。咁啊，其他乘客見到佢哋望下佢哋，咁就都有啲奇怪啦，同埋都有啲即係好唔自然啊個感覺。點解突然之間有啲古裝人走上嚟嘅？做乜鬼？咁之後就嗰個女售票員咧就同佢哋講啦，咁就話大家唔使緊張啊。其實因為大家都知啦，北京好多時佢哋都會拍戲嘅。咁可能呢幾個人就拍戲咧就拍夜咗啊，又飲多咗酒啊，咁變咗咧戲服都冇換咧，咁啊上嚟追尾班車咁啊翻屋企啦。冇事嘅，呢啲都唔係第一次見嘅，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咁之後個個聽佢咁講完之後咧，咁就咁啊大家都算啦，咁就安靜翻落嚟啦。咁到咗下一個站啦，咁嗰對年輕嘅夫婦咧就落咗車。咁當個年輕夫婦咧落咗車冇耐之後咧，突然之間咧，咁個婆婆咧就同佢坐喺後邊一個位嗰個年輕人講啦，佢話：年輕人，你做乜偷我銀包啊？之後嗰個後生仔話：咩啊？我做乜偷你銀包啊？之後婆婆就講啦：頭先我上車明明個銀包喺度好地地嘅，之後你坐咗後邊，之後我瞓咗一陣唔小心，之後而家醒翻咧就冇咗個銀包，9成係你後邊伸手過嚟偷咗啦。之後嗰個年輕人就講啦。話冇啊，邊度有偷你啊？你唔信你搜下我啊！之後個阿婆就話啦：聽我你叫得我搜你，即係你可能已經收埋咗，都唔知咩地方啦。嗱，一係咁，嗱，陣間嗰度冇耐就會係經過派出所，我哋就喺嗰度停車，我哋同我去派出所嗰度一齊報警啊嘛。咁到時就睇下係咪真係你偷咗啊？嗱，你夠唔夠膽咁樣啊？之後嗰個男仔又年少氣盛啦，仲俾人屈，咁佢又話。好啊，嗱咁就去啊！到時係我偷咗你嘢啊，定係你無端端屈我啦？咁之後咧，個司機咧已經見佢哋又嘈咧，又已經零走啊，不過都算啦。咁到咗下一個站咧，咁阿婆咧就落車啦，咁就嗰個年青人就
氣沖沖咁樣跟埋佢一齊落車啦。咁當佢兩個落咗車之後咧，個阿婆咧睇住架車咧，慢慢咁樣即係駛走咗啦。之後咧佢就先至吐翻口氣，即係舒一口氣咁。咁之後嗰個連後生仔就即刻阿婆講啦，佢話：阿婆頭先你話我偷你錢去派出所嘅，行啦，而家落到車又唔行，做咩啊？揾翻啦，而家定係你驚啊？咁之後嗰個阿婆咧就笑咗一笑，擰一擰頭同個後生仔講，咁佢語氣咧仲同頭先完全唔同晒，平和晒啦。佢話：後生仔，其實我救咗你一命。之後嗰個後生仔就話啦：咩啊？咩救我一命啊？你話我偷你銀包嘛？你點救我一命啊？之後嗰個婆婆咧就繼續講啦，佢話：其實頭先收尾上車嗰3個人咧，佢哋唔係人。頭先我咧，因為佢哋坐喺後邊咧，我已經不時咧裝佢哋。咁有一下咧，我裝咗佢哋咧，其實3個咧都冇腳嘅。之後嗰個後生仔話：唔係話咁恐怖？之後個老婆婆就講啦：係啊，因為呢啲嘢3言2語就解釋唔到，而且我又唔可以當場咁樣即係揭穿佢哋噶嘛。咁所以咪無端端話你偷我銀包，等你跟我落車咯。咁之後嗰個後生仔就話：估唔到原來係咁喎。咁啊個婆婆咧都同個後生仔講：不過咁啦，我哋前面真係有派出所嘅，我哋都去一去先啦。因為咧個車無端端俾幾隻鬼上咗去咧，我都擔心會有事發生。咁啊報咗啲公安，睇下佢哋會唔會有咩辦法。咁之後佢哋真係去派出所報案啦。咁當然派出所啲警察就唔理佢啦。佢就話：喂，啲神神鬼鬼嘅嘢邊度有㗎？你攞呢啲你攞落嚟報案有冇搞錯？快啲走，快啲走！咁啊同我哋簡單之前做咗登記之後，真係攀走咗佢哋。咁點知咧就到咗第2日，咁就大家咧睇新聞，就話咧佢話北京咧有一個375號線嘅尾班車咧，琴晚咧喺車廠開出咗之後咧，就再冇翻到去車廠，咁就失蹤咗，而且咧一路咧都下落未明，唔知佢去咗邊度。咁就又時隔咗1日啦，收尾新聞又報道，就話琴日唔見咗嘅375號線嘅公車咧，我哋而家終於揾翻啦。咁揾翻嘅時候咧，個車身咧就已經係撞毀咗噶啦。咁個車裏邊咧就有3具屍體，咁一個就係男司機啦，一個就係個女嘅票務員啦，另外仲有一個男乘客，咁就不知名身份嘅。咁呢件事啊，即刻令到嗰個地方上面啲人咧都議論紛紛啦。咁由於嗰個婆婆咧同埋嗰個後生仔咧，佢哋之前真係走去報過警噶嘛。咁雖然啲警察唔受理嘅，但係就有佢哋記錄。咁就因為佢哋而家咧，基本上就係唯一呢件事叫做可以話剩翻唯一嘅即係證人啦。咁就都傳召咗佢2個走去問話。咁但係即係其實佢哋見嘅嘢個情況亦都唔多啦，因為佢哋都好早落咗車啊嘛。咁所以咧亦都即係不得要領噶，即係都問唔到啲咩翻嚟。咁但係咧成件事咧就變咗喺北京度咧就傳得好快。咁大家都話咧嗰個車咧就俾啲鬼騎劫咗之後咧就整死咗嗰個司機同幾個人，就當係替身之類嗰樣嘢啦。咁就大家都係唔明，咁個司機同個票務員啊，大家都知道佢哋一定喺個車度啊。咁無端端啊，點解又會多咗個男人嘅屍體咧？呢樣嘢咧就佢哋收尾咧搞嚟搞去都搞唔明嘅地方。咁因為而且架車咧，因為佢裝嘅油咧，其實就係俾佢哋救佢哋行嗰隻車程嘅啫。咁咧佢就喺冇補給嘅情況下咧，再行多100公里。咁基本上佢哋應該就係唔夠走行。咁點解架車咧就會係好似瞬間轉移咁咧？喺咁遠嘅地方出現咧？呢樣嘢咧亦都係咧不得而知。咁今次要同大家講個故事咧，就係被稱為咧中國第一鬼村嘅豐門村。咁豐門村咧，佢係位於呢個河南沁陽市嘅市郊。基本上咧，佢哋就係喺山腰嘅部分咧依山而建而成嘅。咁由於當地咧就風景優美啊，咁所以咧原本豐門村嗰個豐咧就係風景嗰個豐嘅，係到後來咧先至咧俾人改寫咗咧，就變咗封閉嗰個封。咁有人就話呢個封字寫錯咧，純粹就係呢個不誤所致啊。但係咧，如果你睇翻咧佢哋村裏邊嘅人嘅生活習慣咧，其實咧用封即係封閉個封咧嚟形容咧，反而係更加貼切嘅。咁豐門村佢裏邊嘅人呢個信仰啊，同埋生活習慣咧，同我哋一般嘅中國人呢就非常之唔同嘅。咁咧基本上咧用9個字咧就可以形容咧佢條村莊同我哋嘅文化上邊有咩唔同噶啦。咁呢9個字咧就係咧人鬼同居，人死不出村。嗱就咁聽，大家都意會到係點樣啦？即係人死不出村，
咁佢裏邊封閉嘅程度呢，大家都可想而知噶啦。嗱，咁我哋一般中國人嘅信仰呢，都係人鬼殊途噶嘛，咁所以呢，陽宅同陰宅呢，通常都會分開嘅。咁陰宅呢啲埋葬先人嘅地方呢，咁通常呢都會離條村呢遠少少，就有翻一個距離，令大家就有所分隔咁樣啦。咁但係呢，你睇翻佢哋嘅習俗啦，人鬼同居，即係人同鬼呢都住埋一齊，呢樣嘢呢已經同我哋一般嘅習慣或者見到呢都有好大嘅唔同。而人死不出村係咩意思呢？就即係話呢，其實佢哋嗰度如果有先人啊去世咗之後呢，咁個屍體呢就唔會埋葬喺個村外邊其他地方嘅，咁就會埋翻喺佢哋村落之內，咁揾一個地方呢，就將佢哋咧安葬咗之後呢，就算噶啦。即係換句話講，可能A 屋企有先人去世啦，咁可能就個先人就會葬喺呢 A 同 B 兩戶人家中間一個地方，而唔係就將佢葬上山上邊嘅。咁同時佢哋如果將屍體落葬嘅時候呢，咁佢哋都會幫屍體呢就戴上一個呢好古怪嘅面具。咁呢個習俗呢，亦都係同我哋常見嘅呢有所唔同。咁如果你綜合翻佢哋嘅行為，點解會係咁怪呢？咁亦都可以同翻佢哋呢村裏邊呢由古時流傳落嚟嘅信仰呢有關嘅。咁因為呢村裏邊佢哋呢信仰嘅呢就唔係我哋一般見到嘅佛教啊或者道教啦。咁所以呢類似嘅廟呢喺佢哋村裏邊呢係一定冇嘅。咁相反地呢，佢哋係呢就會拜一個呢好古怪嘅神像。換句話嚟講呢，佢哋就唔係拜神，而係拜鬼啦。咁由於佢哋奇怪嘅生活習慣呢，就令到佢哋條村呢，其實就人口呢就日漸凋零嘅，即係出生嘅人就越嚟越少啦。咁就去到2007年呢，就最後一批嘅居民呢，亦都離開咗個村莊。即係話呢，我哋而家見到個豐門村呢，其實就已經係一個呢廢墟嚟噶啦。咁而呢條村莊呢，之所以呢就俾人叫做中國第一鬼村呢，咁原因呢，因為村裏邊呢就發生咗一件靈異事件，就被講成建國初期10大靈異事件之一嘅。呢個就係呢1963豐門村枕邊鬼面事件。咁被選為呢10大靈異事件之一啦，咁自然就即係非同小可啦。好啦，咁我哋跟住嚟呢，就講一講究竟呢一件事件咧係發生咗咩事啦。好啦，咁我哋咧就將呢個時間呢，就推翻前50年前啦，就翻到去呢個1963年嘅年代。咁之前都講過啦，豐門村呢，因為佢四周圍嘅風景係非常之優美嘅，所以喺當年呢，就吸引咗呢3個美術系嘅學生呢，就諗住去嗰度寫生，即係揾下啲創作靈感啊同埋題材啊，咁去畫畫啦。好啦，咁當佢哋咧進入豐門村嘅時候呢，其實離開條村準備入村之前呢，就已經聽到呢條村呢，就有啲咧吹奏呢啲即係 D 打嗩吶之類嘅聲啦。咁佢哋仲喺度講笑啦，佢話：咦，唔通條村知道我哋嚟準備咁樣歡迎我哋？咁之後呢，佢哋都不以為意嘅。咁因為當時就科技冇咁發達啦，咁就唔可以上網預約民宿嘅。咁所以呢，嗰3個學生呢，就唯有去到當地入咗村之後啦，咁就問啲村民個村長喺邊啦。跟住呢，就諗住俾啲錢個村長呢，等佢幫佢哋安排到住宿嘅。咁而嗰3個大學生呢，就去揾嗰個村長嘅途中呢，就行過條村嗰條路啦。咁呢，就見到呢有個枕頭呢，無端端呢就放喺條大路嘅中間裏邊。咁佢哋就覺得好奇怪啦，邊個即係無端端行過劈個枕頭喺度啊？咁佢哋其中一個百厭啲嘅學生呢，就將個枕頭呢一腳就踢開咗，之後仲講呢：唔好阻住條路啦。之後另外嗰2個大學生呢，咁都係笑一笑啦，咁啊冇理佢，咁啊繼續佢哋嘅行程啦。咁當佢哋揾到村長之後呢，咁就俾咗啲錢個村長啦。咁就村長都安排咗一個住宿嘅地方俾佢哋。咁就雖然地方唔大啦，但係裏邊呢陳設呢就各樣都好齊全嘅。咁樣嗰3個大學生呢都覺得好滿意。咁啊，由於嗰3個學生呢都經過咗長途跋涉1日之後呢，先至嚟到豐門村啦。咁其實呢，佢哋都相當之攰噶啦。所以咧，佢哋食完晚飯之後咧，就稍為即係執整下自己啲行裝咧，咁之後好早咧就已經上床瞓覺噶啦。咁而喺佢哋瞓覺呢一刻咧，奇怪嘅事咧就開始發生啦。就話說咧，佢哋咧就3個人咧，其實就同一時間發夢嘅，但係咧當時佢哋當然唔知大家係發同一個夢啦。咁呢個咧係因為咧，後尾大家攞出嚟講咧，先至知道嘅。咁佢哋發嘅夢係點樣咧？就係咧，佢哋喺夢裏邊咧就見到一個咧着住白衫嘅女人咧，個面色咧就非常之蒼白，即係基本上你單係見到佢咧已經覺得個心好驚噶啦。咁而且咧夢裏邊咧嗰個白衫嘅女人咧仲可以叫出佢哋個名出嚟喎。
而就當個白衫女人咧叫完佢哋個名，叫咗幾聲之後咧，突然之間咧就聽到一把咧小朋友嘅聲，就喺度嗌媽媽媽媽咁樣。咁而發夢去到呢一度咧，突然之間咧，佢哋咧就俾咧一啲拍門聲咧嘈醒咗。咁就3個人就喺夢裏邊啊，即係扎醒咗彈起啦。咁就睇下邊個拍門啦。咁咧佢哋去到開門嘅時候咧，就發現咧門外邊咧一個人都冇，根本上就唔知頭先究竟邊個拍佢哋棟門。咁但係當時佢哋大家都未知道大家發緊啲同一個夢咁奇怪嘅事啦。咁所以咧都當冇嘢啦。咁佢哋咧都翻睡房度咧繼續瞓覺啦。咁就講翻啦，點解佢哋3個咧收尾會咧知道大家咧都發緊同一個夢咧？咁就因為咧佢哋除咗第1晚之外咧，其餘跟住落嚟嗰3晚咧都係發翻同一個夢，即係各自每個人發翻同一個夢。咁佢哋就覺得好奇怪啦，點解連續幾晚都會發同一個夢？咁於是乎咧，佢就其中有一個人咧就攞呢件事出嚟講。咁之後咧，嗰2個人咧先至附和翻佢，就知道咧原來佢哋3個人咧都發緊相同嘅夢境。咁其實嗰陣時咧，佢哋都已經有啲慌慌地噶啦。咁但係咧，當時啲人就即係交通冇咁發達啊，你幾經辛苦先至嚟到呢個村莊，而且佢哋咧就覺得呢度嘅風景咧，的確係真係幾靚嘅。咁所以咧都暫時咧將呢樣嘢咧就擺埋一邊。咁佢哋都係住1個星期到啫。咁之後咧畫好完畫之後咧，咁離開就算啦。咁跟住落嚟咧，為咗咧容易啲俾大家分辨佢哋即係3個人發生唔同嘅事咧，咁我哋咧就將佢哋咧就叫做 A、B、C 3個學生啦。咁樣咧對理解跟住落嚟嘅情節咧就會清楚一啲。咁好啦，咁就事情係到咗第3晚啦。咁佢哋都係發相同嘅夢。咁但係今晚嘅夢境咧就更加嚴重。咁就係佢哋見到嗰個白色衫嗰個女人咧，直情爬咗上去佢哋嗰張床嗰度啊！之後咧就壓住佢哋個身，面對面咧咁同佢哋講，就話啦：你哋去死啦！好啦，咁就到第4日嘅朝頭早啦。咁其實佢哋3個學生咧又準備出去諗住寫生啦。咁其中啊大學生阿 A 咧，佢就琴日咧就覺得咧啲天氣咧好似涼咗啲啊，因為佢哋都早出晚歸，咁有時一早一晚咧都有啲涼。咁佢所以咧佢就諗住打開衣櫃就攞件外套着下啦。咁點知咧佢一打開衣櫃嗰一剎那咧，就唔知見到啲乜嘢喎。即係佢嗌咗一聲之後咧就暈低咗啦。咁而其餘啊 B、C 2個大學生咧聽到話 A 喺房裏邊咁樣叫啦，咁就嗱嗱聲走入去間房睇下佢發生咩事啦。咁佢哋一推開房門咧，就見阿 A 咧就暈咗喺地下嗰度嚟。咁於是咧扶有2個夾手夾腳就抬咗阿 A 上翻去張床度，之後就又搽下藥油啊，即係又撳下人中啊，總之有啲可以整醒人嘅方法都用盡啦。咁我真係撳下人中咧，阿 A 咧就醒咗翻嚟嘅。咁佢一醒嘅時候咧，個樣咧就仲係好驚咁樣。之後阿 B 同阿 C 咧就撳住佢啦，佢就話：喂，做乜事啊你？冷靜啲，冇事啦已經。之後阿 A 咧隻眼咧就四圍咁樣，即係眼仔碌碌咁樣咧，就即係望下四周圍啦。咁之後咧望完之後咧，咁佢咧就呼咗口氣，好似咧唔知發生完咩事咧，而家先至放心啲咁樣。咁啊 B、C 2個咧都問阿 A 究竟發生咩事啦。咁就阿 A 咧就講啦：我頭先開個衣櫃門嗰陣時咧，我見到咧一個女人嘅人頭喺裏邊啊。而嗰個女人咧就係我呢幾晚咧發夢咧見到嗰個女人嚟嘅。之後阿 B 同阿 C 就覺得好驚奇啦。哇！即係咁晚日光白白都仲會發生啲咁嘅事。咁佢哋就不約而同咁就望向嗰個櫃度啦。其實嗰陣時阿 A 因為一早就開完個櫃就暈低咗啊嘛，咁個櫃門咧都未閂嘅。咁佢都係因為就佢哋當時都係學生啦，咁其實即係寥寥可數得幾件衫喺度嘅啫。咁於是乎佢2個咧就慢慢咧就走埋去衣櫃度，睇下會唔會有嗰個女人嘅人頭喺度啦。咁當佢哋行到去衣櫃度咧，就都好似冇乜特別喎。咁佢哋就慢慢咁樣就撥開啲衫睇一睇啦。咁點知咧，一撥完啲衫之後咧，都發覺冇喎，即係唔見有嗰個女人嘅人頭喺度喎。咁之後同阿 A 講啦，佢話：係咪其實你啱啱瞓醒咧，你未分得出夢境同現實啊？個櫃嗰度冇嘢喎。咁之後咧，阿 A 咧就話：吓，咁樣冇理由嘅喎，頭先真係明明見到嘅喎。咁之後阿 C 就話啦，佢話：唉，90%係你自己杞人憂天啦，冇事嘅。不過咁啦，你既然唔舒服，你今日就喺度休息下啦，唔好出去啦。最多我哋今晚咧早啲畫完翻嚟咧陪你啦。咁阿 A 咧其實咁俾人嚇一下咧，
其實個畫畫個心情都冇咗嘅。咁就但係呢，咁如果要佢一個人再留喺間房度呢，其實佢又唔願意喎。咁所以佢就同佢哋講啦，佢話：唉，唔好啦，我唔想留喺間房度啊，我同你哋一齊出去啦。咁好啦，咁於是乎咁3個大學生又繼續去啲唔同嘅地方，即係又去繼續寫生啦。咁一畫呢，就畫到呢差唔多5、6點個太陽收之前呢，佢哋就翻到村莊啦。咁樣而今晚呢，因為阿 A 呢就話覺得唔知係咪今日畫畫嗰度即係太攰啊，咁所以呢，佢就咁啊淨係坐喺個廳度呢，就陪佢哋食飯，因為佢就唔夠膽一個人入房瞓。咁啊但係阿 A 呢，佢就咁自己攤喺嗰個廳嗰張凳度呢，都已經呢慢慢咧昏昏欲睡呢。咁之後就瞓着咗啦。咁阿 B 同阿 C 呢，初初都冇所謂啦，咁咪就得 A 瞓一陣啦。咁可能佢真係太過辛苦啦，又瞓得唔好啊，咁所以就即係有咁嘅情況啦。但係呢，佢哋食完飯之後呢，就見阿 A 呢一度瞓呢，一度呢就咦咁啊唔知喺度講啲咩説話。咁佢哋啊奇怪啦，咁之後呢，就走埋去阿 A 度就摸一摸佢嘅額頭啦。咁呢，就發覺阿 A 呢原來發緊高燒喎。咁之後佢哋就試下叫醒阿 A 啦。咁阿 A 呢就朦朦朧朧就話：咩事啊？之後阿 B 同阿 C 就講啦，佢話：喂，你發緊高燒喎，唔好喺度瞓，我哋陪你一齊入翻房瞓啦。咁於是乎呢，阿 B 同阿 C 呢就一人夾住阿 A 嘅一邊膊頭啦，咁就扶咗佢入房裏邊瞓啦。咁而佢兩個呢，亦都食完飯，亦都冇咩搞啦，咁就決定就都係早啲熄燈，之後就3個人一齊早啲瞓啦。咁就瞓到半夜嘅時候呢，阿 B 呢就突然之間扎一扎醒，因為呢，佢就聽到呢，佢哋窗外邊呢有啲人呢，即係倒水嗰啲聲，即係嗰啲沙沙聲嗰啲咁嘅聲。咁但係阿 B 呢個人就醒瞓啲嘅，所以佢聽到呢啲聲呢，咁佢就扎醒咗。咁佢就睇一睇隻錶，咁就係夜晚2點幾喎。咁佢就奇怪啦，半夜3更邊個喺度倒水啊？即係照計又唔會倒水食飯啊，又唔會洗地嘅。咁佢就好奇之下呢，咁就推開個窗去睇下啦，因為個窗就離佢好近嘅，就喺佢張床隔離嘅啫。咁當佢推開個窗嘅時候呢，其實嗰啲沙沙聲呢仍然繼續嘅。咁變咗呢，佢好快就可以睇到邊度發出啦。咁原來呢，就係喺佢哋出邊嗰個即係花園啊，裏面有個井嘅，嗰啲聲呢就由井嗰度呢就傳出嚟嘅。咁佢於是呢，就趌個人出去少少個窗度望啦。咁點知呢，就俾佢呢模糊間呢，就見到呢，好似有個女人呢，就冇着衫咁樣，之後呢，就用啲水殼呢，就滗啲水呢喺度沖緊涼。咁呢個時候呢，阿 B 就好奇怪啦，即係佢都懷疑自己係咪仲係繼續發緊夢定係真？因為你真係半夜3更冇理由個女人喺度沖涼噶嘛，而且仲要係即係露天咁樣俾人見到，真係冇乜可能噶嘛。咁佢見到咁嘅影像就好奇啦，咁就繼續望落去啦。咁點知呢個女人呢，沖下涼呢，突然之間呢就好似佢發覺咗有人望住佢咁喎。咁佢呢就企咗起身，咁啊放低咗個水缽啦，之後呢就慢慢擰轉身望去阿 B 嗰度。咁當佢呢擰個頭過嚟嘅時候呢，阿 B 先至見到呢。咁而嗰個女人個樣呢，就係呢佢夜晚發夢時候呢，見到夢裏邊嗰個白衫女人同一個樣嚟嘅。咁而當佢兩個對望咗一陣間嘅時候呢，個女人呢就突然之間呢，就對阿 B 呢笑咗一笑。咁之後呢，佢就慢慢爬上個井度，咁之後呢，就噗聲呢，咁就跳咗入個井裏邊。咁阿 B 呢，俾佢呢個舉動呢，就嚇到突然之間成個彈起啦，就嗌咗一聲。之後呢，阿 B 呢就拍醒阿 C 啦，叫阿 C 起身啦。阿 C 俾人拍醒之後呢，咁朦朧之間呢，就問阿 B 啦，佢話咩事啊？之後阿 B 就同阿 C 講啦，佢話唔掂啊，我見到個女人跳井，佢話快啲出去救佢，睇下咩事啦。咁於是乎阿 B 一聽到佢話有人跳井咧，咁其實好大件事噶嘛，咁佢都即刻成個人醒晒。之後兩個呢，就嗱聲走出去個花園度啦，睇下點樣可以救翻嗰個女人出嚟啦。咁於是乎呢，阿 B 同阿 C 呢兩個都一齊走到去個井旁邊，咁就望落去啦。點知呢，就發覺個井呢就好平靜喎，啲水就不但止冇人喺度啦，而且仲咩掙扎而產生嗰啲咁嘅波浪呢都冇。咁之後啊，阿 C 就話阿 B 啦，喂，你係咪真係見到啊？定係你發夢㗎？咁之後阿 B 就講啦，喂，唔係喎，我真係明明見到嘅喎。咁呢個時候呢，阿 C 呢就望一望四周圍，之後就踢一踢開隔離嗰個水缽睇睇啦。之後佢話：
佢話聽你咁講話佢沖緊涼，但係冇理由喎。你睇呢度個地下同個水缽全部都係乾嘅。如果係真係頭先有人喺度沖涼，應該仲會濕嘅喎。之後阿 B 就話：咦係喎，真係乾嘅喎。咁點解會咁嘅咧？之後咧就阿 C 就話咧，佢話你係咪諗女人諗得多，諗到傻咗啊？之後 B 就話啦：你神經病嘅，點會咁樣啫？咁於是乎咧，阿 C 咧就推一推阿 B 啦，咁就講啦。佢話唔好諗咁多啦，可能呢排真係我哋發夢發得太多咧，諗得太多啦，我哋翻去繼續瞓算數啦。咁之後咧，阿 C 咧就推住阿 B 咧兩個一齊咧就走翻入屋瞓覺。咁樣好啦，咁跟住落嚟咧，成晚咧都再冇特別事發生啦。咁就大家都一齊就瞓啦，瞓到天光啦。但係咧到朝頭早天光嘅時候咧，阿 C 咧就首先就睇下 A 個病況點啦，但係個額頭咧都仍然係好滾嘅。咁佢就已經有啲擔心㗎啦，都唔知點算好。因為喺嗰個年代，再加上地點嘅問題咧，就唔同而家。咁你唔係你打電話咧就可以叫到白車嚟救你㗎嘛。咁你唔舒服咧，其實都要靠你自己咧行翻落山咧，去翻城市度入醫院先得嘅。咁而家 A 咁病成咁啦，咁阿 C 就諗啦，其實使唔使同阿 B 兩個夾手夾腳咧，就即係抬佢落山睇醫生啦。咁就喺呢個時候咧，咁阿 C 咧就走埋阿 B 隔離啦。咁見到阿 B 咧，亦都係喺度喃喃自語咁樣喎。之後佢摸一摸阿 B 個額頭，即係又係好似俾火辣過咁興嘅。咁之後佢話死啦，3個人有2個都病咗，咁樣真係落唔到山嘅喎。咁樣點算好咧？咁由於嗰個時候咧，啲藥物即係特別係西藥啦，佢哋都係絕無緊要嘅，就唔會好似我哋而家咁啦，隨時都會買定啲成藥啊，咁可以帶埋去旅行啊、傍身咁樣嘅。咁其實喺嗰陣時咧就冇呢啲嘢可以買到嘅。咁阿 C 就心諗啦，唉，2個都病晒，咁佢今日都唔可以出去寫生啦。咁就變咗咧，佢就要咧就去揾啲嘢食翻嚟啦。咁啊照顧阿 A 同阿 B 啦。咁而阿 A 同阿 B 咧，其實咧一直咧都係處於咧即係叫做半昏迷咁樣，即係個人咧都係迷迷糊糊，不斷喺度瞓覺咁樣。咁係耐唔中咧，即係譬如食午餐啊、晚餐嗰時咧，佢叫醒佢2個咧，咁佢2個咧都好似遊魂咁樣咧，就起身咧就食咗嘅啫。食完之後咧，佢哋又話好攰咧，又要翻去瞓覺噶啦。咁啊 A 到呢一刻啊好惆悵啦，如果佢2個唔嗱嗱聲好都唔知點算。咁不過咧，收尾因為佢都為咗照顧佢2個加埋自己啊，都忙咗成日啦。咁佢都好攰，咁所以咧佢亦都好早咧就上床咧就去瞓咗覺啦。咁阿 C 咧瞓到半夜嘅時候咧，咁佢又發翻同一個夢喎，咁又發現係俾個白色女人紮住啦。而今次呢個白色女人咧就更加咧伸手咧就喺度捏埋佢條頸添。咁阿 C 喺夢裏邊咧，咁基本上咧佢俾人捏住條頸啦，基本上咧就真係唞唔到氣，想窒息一樣噶啦。咁而就喺佢好掙扎、好辛苦呢個時候咧，佢就喺夢裏邊咧就扎醒咗喎。點知佢抬頭一睇咧，佢就發覺咧，原來阿 A 咧就唔知點解醒咗喎，仲扎咗喺佢嘅身上邊，即係坐咗喺佢嘅身上邊啦。之後雙手咧就叉住佢條頸咧喺度捏啦。就喺呢剎那咧，佢都唔知點算啦。咁唯有咧就不斷去拱開阿 A 啦。咁阿 A 咧就唔知點解咧，就突然之間好大力，就捏到佢條頸咧就好痛，兼唞唔到氣。咁其實佢即係不斷掙扎，其實就試下即係掹開阿 A 嗰隻手啦。咁但係其實都掹唔開嘅，只係咧可以掹鬆少少咧，就令到自己咧勉強可以呼吸，唔會暈咗過去咁樣嘅啫。咁而就喺最緊要嘅關頭咧，突然之間咧佢就見阿 B 咧就起身咧走咗埋嚟喎。咁啊之後佢就對阿 A 咧就打咗幾巴，就同佢講啦。佢話：你快啲醒醒啦，喂，醒醒下你。咁佢打咗幾巴之後咧，阿 A 咧就真係咧喺朦朧裏邊咧就醒咗過嚟。因為頭先佢捏住阿 C 嘅時候咧，其實佢一直咧都孭埋雙眼嘅。咁到佢而家俾阿 B 咧打咗幾巴之後咧，咁佢先至咧醒咗過嚟。咁就即刻企翻開啦。咁佢就話唔好意思啦，就話佢自己都唔知道點解自己會咁做。咁跟住咧阿 C 咧都冇怪佢噶啦。咁因為佢都知道咧，應該就係即係大家都賴咗嘢噶啦。問題係咧就唔知點樣可以化解，同埋點樣可以咧即係離開到呢度就全身而退咁解嘅啫。咁好啦，因為好彩阿 B 啊突然之間扎醒咗，幫一幫手，咁阿 C 啊先至冇事。咁啊瞓到第2日啦，就阿 A 同阿 B 咧都仍然係發高燒，繼續咁瞓緊。而家 C 咧就覺得咧咁樣落去咧真係唔係辦法，咁佢就嗱嗱聲咧就去嗰個村長屋企揾嗰個村長啦。
就同佢講呢，自己發生呢啲事，問下佢呢會唔會有啲藥物啊，或者咩嘢可以幫下手啦。之後呢，即係村長就同佢哋講啦，即係喂冇藥喎，我哋呢度都係咁偏僻，都冇乜可以藥可以食嘅喎。咁阿師嗰陣時呢亦都冇晒辦法啦。之後阿村長就問佢，佢話其實你哋發生咩事啊？你可唔可以即係講一講你哋成件事發經過俾我哋聽啊？咁阿師呢就見到冇晒辦法啦，咁不如真係從頭到尾將佢哋所有經歷嘅一切呢，就全部講晒俾阿村長聽。咁啊村長咧聽一聽之後呢，就話弊啦，你哋真係中咗邪啊！咁之後阿師就問點解啊？無端端點解會有事噶？之後呢，阿村長就同佢講啦，頭先你咪話嘅，你哋第一日嚟嘅時候呢，你哋見到路上面有個枕頭，你哋覺得佢阻住條路呢，就一腳踢走咗啦。佢話其實嗰個枕頭呢唔踢得嘅，佢有特別意思嘅。咁啊村長啊繼續講啦，佢話其實你哋嚟嗰日呢，我哋條村呢就搞緊個葬禮嘅，咁就話呢，你哋而家住緊嗰間屋呢，其實原本呢就有一家三口喺度住嘅。咁就係因為呢，前幾日呢就無端端唔知咩事呢，佢哋呢就突然之間發高燒啊，又係咁我哋又係冇藥啊冇剩啦，咁佢哋呢燒咗幾日呢，就收尾就走晒噶啦。咁所以你哋嚟嗰日呢，其實我哋就同佢進行緊個喪禮嘅。咁而我哋條村呢，就有個習慣嘅，就係呢就會將佢哋死者嗰度嗰個瞓嘅枕頭呢，就擺咗喺路嘅中心，咁啊等阿死者呢可以認得路呢，就翻屋企嘅。咁你哋就踢走咗個枕頭，咁九成就係激嬲咗個死者啦。咁而且呢，就有咁啱得咁巧，咁其實呢，我哋呢度呢，就冇乜即係屋嘅空置地方可以俾你哋住嘅啫。咁你哋住嗰度呢，其實就係佢哋間屋嚟嘅。咁件事呢，就真係更加麻煩加上麻煩啦。之後阿師就話不件事原來係咁噶，咁而家我哋點算啊？咁如果佢兩個會唔會有事噶？如果佢再唔離開去睇醫生呢，我驚佢兩個都唔得喎。咁之後村長就話啦，佢話不如咁啦，嗱我都唔知得唔得噶，叫做盡量一試嘅啫。咁我哋就不如攞啲金銀衣紙嗰啲嘢呢，咁啊去佢哋嗰家人嘅墳前呢，就燒俾佢哋啦。咁就同佢講聲對唔住，睇下可唔可以搞得掂啦。咁如是者呢，阿師學生呢，同阿村長呢兩個人呢，再加上一兩個嗰啲村民啊，咁就同佢哋準備咗嗰啲即係香燭祭品咁樣嘅。咁就真係去咗嗰家人嘅墳頭前邊就喺度拜祭啦，即係又道歉啊，話唔好意思啊，即係有怪莫怪咁樣啦。咁之後呢，拜完之後呢，阿村長都講噶啦，佢話嗱，咁我哋而家翻去啦，但係呢，咁樣拜一拜呢，其實我都唔知有冇效噶。咁你嗰兩個朋友有冇事呢？即係睇下佢哋嘅命數啊。咁收尾就村長同嗰啲村民就走咗啦，阿師就翻返去嗰間屋度啦。咁結果呢，嗰一晚呢，其實都冇乜特別嘅，即係有阿 A 同阿 B 呢，都係咁嘅情況，又係瞓得迷迷糊糊，又係繼續發住燒咁樣啦。咁阿師呢，又係叫醒佢哋啦，俾啲飯佢哋食完之後呢，就繼續瞓啦。咁於是乎呢，阿師呢，真係都冇辦法啦。咁食完飯呢，佢都諗住瞓。咁就為咗安全起見呢，咁啊師呢都喺間屋度呢，就揾咗條短嘅木棍啦，諗住今晚如果瞓覺有佢哋兩個唔知邊個襲擊佢嘅時候呢，都係有支棍呢，即係傍一傍身救一救命啊！咁於是乎呢，阿師呢就攬住支棍呢，就瞓覺，之後就瞓着咗啦。咁嗰一晚呢，阿師呢就冇再發到嗰個怪夢喎，一瞓呢就瞓到第二朝起身。咁於是乎呢，佢就走埋去阿 A 同阿 B 嗰度睇下佢哋咩情況啦。咁咧就發覺佢哋兩個咧就退咗燒啊！咁到阿 A 同阿 B 咧都瞓醒嘅時候咧，阿師就同佢講翻究竟發生咩事啦。咁阿師就心諗啦，琴日拜一拜原來真係有效喎。咁之後咧佢就將琴日所有嘅嘢，即係知道嘅嘢咧，就全部同佢哋咧就講一次。咁之後三個人咧都無言以對啊，都唔知點算好啦。咁之後阿師就話啦，佢話咁其實你兩個而家行唔行得先？嗱，如果得咧，我諗我哋就唔好再留喺呢個地方啦。即係就快啲離開，咁翻落城裏邊之後呢，應該就會安全啲嘅。咁之後阿 A 同阿 B 呢，其實呢都真係精神咗好多啊！咁都即係個人都好清醒啊！咁之後就同阿師講：好啊，我哋即刻執嘢走啦！咁於是乎呢，佢三個人呢就執嘢呢，就離開咗豐門村。佢哋心呢亦都可以順利呢翻到去城裏邊啦。咁由於佢哋冇晒燒啊，咁啊直情呢醫生都唔使睇呢，咁就完結咗呢件事去啦。咁由於佢哋三個人呢個故事呢，就好快喺大學裏邊呢就傳咗開嚟啦。咁所以呢，豐門村呢個恐怖嘅傳說呢，好快呢就傳到呢全城都知道。
咁自此咧就變成咗咧1963年咧豐門村枕邊鬼面傳說啦。好啦，咁今次嘅故事咧就到呢度。咁由於今次咧第一次即係面對鏡頭嘅關係啊，咁結果講嘢都好似講到甩甩咳咳啦。咁啊，請大家就多多包涵啦。咁啊，我練習多啲，希望跟住會有進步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咧，麻煩你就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咁記得咧就係訂閱我哋，同埋撳埋側邊隔離嗰個鐘仔。咁到當有新片嘅時候咧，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好啦，咁今次嘅節目就嚟到呢度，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